好多人以為北極村就係全中國最北，其實未算。真正嘅秘境仲要再向北行，再深入大興安嶺腹地，先會見到中國地圖上真正嘅原始盡頭北熊村。今日帶大家走入呢一片北角秋色，體驗一下大興安嶺深秋嘅獨有魅力。想探訪呢個隱世秘境，記住機會每日只得一次，每日唯一一班大巴，朝早7點半開出，錯過咗就要再等24小時啦。車飛每日下晝4點準時開賣，所以就要喺搭車前一日去買啦。手快有，手慢冇，建議大家準時去售票處報到，確保萬無一失啊！車費25蚊，另外會一次過買埋景區門票同觀光車飛。雖然路程有啲轉折啊，但當係遊車河欣賞沿途大興安嶺嘅秋色，其實都係一種享受啊！經過個半鐘頭嘅車程，我哋會先停中途站，大家出名嘅龍崗第一灣。一場嚟到指定動作，當然係同呢一塊界碑合照啦，記錄自己腳踏國境之北嘅威水時刻啊嘛。不過靚景係要付出代價嘅，面前呢1005級木棧道，確實係體能嘅考驗。建議大家放慢腳步，當係漫步森林，行下唞下，唔使急。當你行到上頂，回頭一望，就會發現一切都值回票價啦。黑龍江喺度轉咗個完美嘅大灣，對面就係俄羅斯。所謂上帝視角，原來就係咁震撼㗎。離開景區，再坐半個鐘頭車，終於深入到大興安嶺嘅森林深處。由高處望落去，北熊村就被重重包圍，名副其實嘅隱世村落啊！行喺村裏面，你會發覺呢度特別寧靜，冇過度嘅商業開發，保留咗最地道嘅農家氣息。淡季一晚房價都要400幾，雖然唔平，但呢度賣嘅係一份城市揾唔到嘅寧靜。全木結構嘅房間，乾淨企理，充滿溫暖感啊！最值嘅係呢個窗，推開窗，黑龍江係你嘅私家後花園。用呢個價錢買個全中國最北嘅無敵景觀，安頓好之後，趁黃昏去濱江公園行個圈，途經北熊哨所，時刻提醒緊我哋呢度係莊嚴嘅國境最前線啊！不過大自然好神奇，左邊係夕陽無限好，望向右邊竟然有一條好靚嘅彩虹啊！呢一種可遇不可求嘅景色，先係北熊村真正嘅豪華配套。早起嘅鳥兒有蟲食，早起嘅遊客有霧睇啊！眼前呢一片神霧，將成條江變成咗水墨畫。平日嘅生活節奏咁急，嚟到呢一度，終於可以奢侈咁浪費時間啦！嚟到邊境當然要試下地道嘅俄式大列巴啦，唔好睇佢外表粗粗魯魯啊，其實攞喺手度相當軟熟，絕對係鐵漢柔情啊！撕開佢，裏面仲有果醬流心。除咗麵包，老闆娘仲帶我去後倉尋寶啊！原來係大興安嶺嘅野生藍莓，細細粒，酸酸甜甜，即刻買盒翻去當做生果啊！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間講拜拜啦！回程去黨群服務中心買飛，30蚊一位，好似今次咁坐呢一班9座客車，舒舒服服補個面啦！北熊村冇大嘅景點，其實冇先係佢最大嘅賣點。如果你想遠離煩囂，呢度就係天堂啦！多謝大家嘅觀看，我係 Andrew，下集帶大家去漠河市區，記得訂閱，下集見，拜拜。